我哋終於久別重逢好嘛？唔好！發現咗甲蟲先生之後，阿笨梗係事不宜遲，馬上帶住呢個無敵捕蟲網開始捉蟲啦！捉！我未愛你，唔好搞我喂，唔好啊！哇！阿笨又徒手咧，將呢隻甲蟲先生帶落嚟。不過，咦，點解捉唔到嘅？你係咪黐咗膠水啊？請問點解我捉唔到你嘅？唔好行咁快啦！哇！原來阿笨唔經唔覺已經爬咗咁高噶咯。嗱，呢個咧就危險嘅動作嚟嘅，屋企嘅小朋友千祈唔好學喎。蟲啊！我錫你啦，你同我玩啦。喂，唔好咁肉麻喂！走啊！喂啊！我應承照顧你一世一世啊！喂，你唔好爬我呀！我走啦，拜拜！哎呀，甲蟲先生捱唔住阿笨嘅苦苦痴纏啊，終於飛走咗，都叫咗你唔好咁冤氣噶嘛！唉，話咁快又日落啦。阿笨目送住甲蟲先生響天上面飛走，感覺係非常之落寞嘅。不過都就嚟天黑啦，阿笨唯有帶住有啲失望，又有啲無奈，又有啲複雜嘅心情翻屋企啦。只不過翻屋企嘅途中，阿笨重遇翻佢另一個 friend。乜咁啱啊，朋友？呢個 friend 究竟係何方神聖呢？等，就係佢龍蝦先生啊！阿笨見到佢個 friend 龍蝦先生又跌落水，所以咧好擔心佢又浸親啊，決定咧再次拯救佢嘅。我要拯救你，喂，唔使啊喂，大佬！我要拯救你，唔使啊喂，唔好啊喂！我要再拯救你。都話唔使咯，喂！你好嘛？好嘢，我救到你，快啲多謝我咯！救命！唔夠氧氣啊喂，放翻我落水啊！哎呀，等我送你翻屋企療傷先。哇，正啊！翻屋企有芝士焗龍蝦食啦。今次阿笨嘅無敵捕蟲網終於有用武之地啦。不過龍蝦先生好似唔滿意呢個新安排。我好想翻屋企，唔該你放翻我落去，唔該。呢個咪係你個屋企咯 ，Come on，入嚟啦，裏面好靚噶。唔該，我唔想同蚱蜢一齊啊喂。喂，你入去啦，你唔好牙手牙腳啦。係啦 ，Thank you。放我出嚟啊喂！走啦，阿 Jim。今日為咗捉甲蟲先生用咗咁多時間，所以咧公澤先生都已經喺門口等到好心急，好想知道佢今日結果係點啊！阿 Ben 噶，阿 Jim 噶 ，baby， 你哋翻嚟啦，過嚟，快啲過嚟 ，I love you，I love you， 快啲過嚟俾我錫錫，好靚仔啊你哋，好靚，你都好靚仔，哎呀，掛死你哋啊爸爸！你哋今日捉唔捉到甲蟲嘅睇下嗱？哎呀，隻甲蟲咁大隻嘅喂！哦，原來係龍蝦嚟噶！哎呀，我好中意食芝士焗龍蝦噶，好味噶，好叻仔噶你哋噶一齊食芝士焗龍蝦啦！哎呀，唔好爭住靚爸爸。雖然阿笨今次佢哋捉甲蟲嘅行動失敗咗，不過最後捉到隻龍蝦都算係意外收穫啦。雖然